我話 Carol 啊，你係咪成日都聽啲市民講咧，就會話：哎呀，我又俾人抄牌啦！但係唔知點解喎，淨係抄我一架，抄其他嗰啲咧就唔抄喎。你有冇聽過啲問題咧？我係成日都有聽到啊，尤其周圍咧泊車嗰啲朋友啊、同事啊，成日都話即係冇車位啦，咁就泊一泊啦。其他人都係咁泊，唔知點解就係抄佢啦。啊，不過咁啦，我就講句啦，違法泊車咧就係唔啱嘅。但係至於呢個係咪選擇性執法啦，我哋亦都問過治安警一啲嘅相關人員，咁睇下佢哋點講啊！哎呀，抄牌添！叫咗你冇泊黃實線㗎啦。講 game 啊！講咩 game 啊？啱啱嗰隻 game 正啊！係啊！你成日都唔玩，叫你玩唔玩？中意玩 game 嘅真係。喂，又抄牌喎！抄牌？喂，其他冇抄喎。唔係又話大家都黃實線啫，咪抄我一步嘛？呢啲咪選擇性執法咯，都係交通廳 report 佢啦。有道理。喂，係咪咁忙啊？打極都唔聽。打999投訴啦。喂，999啊！我部車咧係咧高位落街咧18250D9咧，唔知10點38分俾人抄咗喎，到而家咧。用Sir啊，其實以上嘅情況咧，係咪經常都會出現嘅咧？係冇錯，咁你留意到頭先嘅片段咧，就係見到有啲車停泊喺度被抄咗牌，有部分嘅車離開咗，然後另外一車又泊翻埋去。咁因為街上面嘅車咧個流動性係比較大嘅，咁好多市民咧都會有機會誤解咗咧，我哋前線嘅警員咧係可能喺執法上面懷疑佢哋係用一個選擇性嘅方向去執法，但係透過頭先嘅片段咧，我諗應該清楚解釋到點解會引起市民個誤會㗎啦。咁啱見到兩位事主啦，都話打唔通呢個交通廳嘅熱線之後咧，就打999喎。其實會唔會造成一個咧濫用999嘅情況咧？首先我要解釋下咧，就係每一個市民咧，就針對一張檢控嘅告票咧，喺15日裏面咧，佢係有權提出一個書面答辯。咁呢個係佢哋法例上面已經規定咗，佢哋有呢個權利嘅。咁當然，如果任何市民佢哋有疑問嘅話，亦都可以打我哋個查詢電話嘅。我哋嘅電話係24小時開通，交通廳嘅電話係28374214。咁如果係話要用到999嘅，咁希望市民都考慮下係咪一啲緊急嘅情況先至需要打999咧？因為999係一個緊急求助電話嚟嘅。非常之清楚。咁各位駕駛者就注意啦，千祈唔好違法泊車啊！